間嘅苗寨，清晨7點幾8點鐘。咁今日咧就係喺呢個貴州西江苗寨，世界最大嘅苗寨。而家咧就係2025年嘅3月25號。咁咧呢度咧就係層層疊疊咁樣嘅咧，你見到好多唔同嘅高腳屋。上邊咧就係佢嗰個西塔。尋日仲有人喺度踩啲瓦片嚟去影相添，好靚。